Simon 先同埋 Carol，更加多謝咧我啲新人俾機會咧，我喺度咧分享佢哋嘅喜悅。今日嘅主角咧係我哋非常美貌與智慧並重嘅。我唔係講 Carol 當然係 Sammy 啦。另外咧就係非常之有才華，又係一個帥哥嘅 Pearson 我保證，我今日知道我哋嘅主角係呢兩位新人咧，我唔會好似喺立法會施政報告講3個鐘嘅。但係咧，我係非常之高興同埋榮幸可以參與今次一個我人生裏邊覺得係一個難忘嘅盛會嘅。剛才咧，每一位爸爸媽媽啦，同埋兩位新人咧講嘅説話係好 touching 嘅，我諗咧都打動到大家。我又見到咧好幾位咧都要抹一抹眼角嘅一個感情嘅快樂嘅一個支持嘅一啲少少嘅淚光。但係我好除咗祝福咧，我希望同大家分享下，同你兩位分享下夫妻之道係乜？剛才咧其實Dixon 講咗，King of Dixon 講咗，咁咧就Carol 同埋Simon 都講咗，我分享下係重要嘅。當然啦，就好快咧，你哋度蜜月啦，係會係人生裏面最甜美、最浪漫、最難忘嘅一刻。但係蜜月定係蜜年咧，係靠你自己營造嘅，呢個第一點。第二咧，夫妻之道咧，我喺同我太太相處咧，我覺得的確咧，我喺從中咧係理解到咧，值得分享嘅。第一，你儲咗太太，太太嫁咗俾先生，咁你係儲咗佢嘅優點同埋間唔中嘅缺點。同樣嚟講，你都係嫁咗俾佢嘅優點。好多時嘅優點係間唔中嘅缺點。因為頭先講 Carol 講咧係有喜與樂嘅，有苦與甜嘅。咁咧我就同我太太咧就相處之道係咩咧？第一，我覺得咧 communication 同 consensus building 好緊要嘅。所以喺溝通方面咧，我同佢咧就已經有晒嘅方法。第一呢個我都建議下Pearson 你同埋Sammy 咧，你重視下。喺屋企咧 communication 咧溝通咧一定要定好規則。首先發言權係重要嘅，發言權嘅程序、時間、用詞同埋個涵蓋範圍咧，俾阿 Pearson 決定，俾阿 Pearson 決定。但係咧幾時行使嗰個發言權咧，決定咧就一定係 Sammy， 包括暫緩擱置甚至終止都係 Sammy。咁樣 communication method should work。第二咧好緊要consensus building 就話語權。Who has the final say？ 邊個最終話事？咁我嘅生存之道啦，即係大家和諧之道咧，就我覺得咁，一定咧大事咧一定係Pearson決定嘅。但係咧 ，Who has the final say？Who is the judge？ 一定係 Sammy。呢個咧你要做好好啦，咁咧就之後咧建立一個美好家園咧，等於King Dixon 話咧係要營造嘅。咁我咧就比喻咩？係一個 workshop。個 workshop 咧就係 Pearson 你 work。Sammy 就 shop， 即係同King Dixon 一樣。呢個 workshop 咧係終身㗎。第二咧，呢個 workshop 裏邊咧要營造係咩？等於標一個 beautiful garden 一樣。呢個花園裏邊種咩花？點樣種？有陣時又希望種，未必種得成功，之後再種，就係要你兩個去一路大家營造出嚟嘅意思，即係話有陣時。即係等於Carol 話咧，啱與唔啱咧，都係你要 say sorry 嘅。呢個係真理嚟嘅。但係咧，對方咧又要明白
有陣時咧，明明係佢啱，佢 say sorry 嘅時候，你真係要捉住佢嘅手。咁呢個咧，我好感動啊！聽到頭先講，咁呢個亦都係我多謝我太太啦，多年來咧係佢容忍我啦、tolerate我啦。但係咧，最終一樣嘅就係要落實我嘅施政理念，以結果係目標。嗱，呢個為咗咧兩個爸爸媽媽講嘅。如果你個 productivity 唔追得上我嘅政府咧，即係話咧，第一我哋有減稅去鼓勵你生育，又有2萬蚊呢個獎勵金，但係咧我講俾你有時限㗎，我呢個獎勵金，我咧嘅施政咧嗰陣時係3年嘅啫，所以嗱我為咗你Dickson嚇，我特登 set 個 deadline 嘅，我唔俾佢哋咧有一個延誤啊或者擱置啊或者終止啊呢樣嘢嘅，一定要 productivity counts。Action-oriented counts， 知唔知道？所以咧嗱，我希望咧下次咧3年抱兩啦，好唔好啊？嗱，我咧為咗 Dickson 同埋阿 Pearl 同埋Simon 同埋阿 Carol 講呢句説，好重要嘅咁啊呢個咧係我對於你哋嘅祝福之前嘅要求。呢個亦都係代咗兩位爸爸媽媽，但係認真地祝福兩位 Pearson。You are so lucky 就另外一樣嘢，即係佢的確就真係又係英俊，又有才華，説話又講得咁好，又對你咁細心，連嗰個濕度都搞得咁標準，所以呢個做電氣技工啦，呢個要繼續做好。我喺度祝福係執子之手，與子偕老。我哋係一個，你哋係上天做出嚟嘅美好嘅一雙一對，白頭到老，永結同心，快啲做爸爸媽媽，祝福祝福！我真係做啊！